有啲朋友話點解我炆啲節瓜唔靚嘅，係咪先嗱？節瓜個囊咧最甜嘅，你試下翻屋企跟住我咁學啊！佢索咗啲汁啊，嗰啲瓜囊啊，食晒瓜囊都未食瓜皮。但係你點樣食得到佢又鮮又香？咁啊要講搭配啦。我做飲食20幾30年嘅，先至覺得原來啊嗰啲咪粉絲啊索晒味係靠咁樣煮嘅。呢啲瓜囊啊，同你哋出去食咧食唔到㗎啲瓜囊。而家好多家庭都中意煮嘅一個菜，節瓜炆花蟹啊、肉蟹、膏蟹啊，炆咩蟹都冇所謂。我魚佬今日教你點樣食嗱，黑毛節瓜咧有好多種嘅，有種節瓜咧就比啲長身啲嘅，佢外皮嗰肉咧就硬身啲嘅，就浪口嘅。呢啲係腍身啲嘅，煲湯啊咩嘢就好快腍甜嘅。但黑毛節瓜咧，我哋點樣處理咧？阿爺阿嫲嗰代咧教我哋攞塊篾又得，攞筷子都得嘅。但係而家咧廚房到處咧餐刀，你就攞個刀就得啦。刀你都唔使用脷呢邊，反面呢度得啦，你輕輕刮得啦。如果你用脷嗰邊咧，都刮得深個頭噶啦。你唔好刮到佢白晒喎，留翻啲青先香嘅喎。啊，唔好聽人哋講話攞個瓜刨去刨啊，朋友嚇，除非嗰隻瓜太老啦，嗰啲銀咧都可以做種嘅，咁你就冇辦法啦。買瓜嘅時候咧，呢個定未甩，呢朵花仲喺度嘅，嗰啲瓜絕對新鮮啦。另外買瓜嘅時候咧，前後都咁大條嘅，唔好咧就個頭呢度咧就有下邊個篤肥，好似個葫蘆瓜咁，嗰啲瓜咧就老啦，或者死藤瓜啦。節瓜個囊咧最甜嘅，家庭咧就唔好去囊。呢個咁長嘅節瓜咧，我哋一開三，因住個長度係咪條條都差唔多長啊啦？食材點為之靚，點為之精咧？嗱，呢啲咁老嘅瓜，一開二係咪嚿嚿一樣啊？就切成咁嘅樣就得啦，攞個鑊佢，擺兩邊薑去，瓜類咧佢都會偏寒啊，去腥啊，真香嘅，爆佢等佢出味。將個瓜炒佢，嗰啲瓜香好多噶，唔好炒得太耐喎。我哋叫做走青，佢略為有些少嘅焦香感啦。然後將瑤柱咧，你盡量揸碎佢啦。你屋企有加埋蝦乾都得嘅，浸個瑤柱嘅水擺埋翻落，然後加些少嘅滾水去烚熟佢，多啲水都唔怕嘅，比滾湯少啲就得啦。先燜佢5分鐘，節瓜咧就滾咗3-5分鐘啦，但係佢夠晒腍嘅，你唔使驚。依家係咪入咗瑤柱味先？我哋落個靚嘅醬落去嚇，花汁醬，等佢溶解一下先，兜勻佢，咩味都唔好調住喎。我哋關翻火佢，裝起佢，會更加熟更加腍啊！嗱，蠔油啊、豬油醬啊，你哋就聽得多啦。你見過啊？用雞骨啊、豬骨啊熬出嚟個湯未啊？佢落埋啊鮑魚花膠熬，推出嚟啊！呢個醬啊，比起你啲蠔油啊乜嘢啊，靚90幾倍嘅。你隨時啊攞嚟撈飯撈麵啊，一樣咁正斗，係掛筋嘅嚟啦，唔會氣撈撈啊、水劈劈嘅。嗰啲啊係用其他調味料啊撞出嚟嘅啫，唔係咁嗰啲醬啊咪得個鹹咯。食完啦，你咪得個頸河咯。呢啲咁嘅醬唔同噶，係原汁原味嘅，求其你攞手指啊點落奶啊，一樣咁正嘅。啊，你求其炒個生菜蛋啊，一樣一流嘅。而家咁嘅時候啊，整嚿絲瓜炆隻雞焗隻雞啊，一樣咁靚啊！如果你再整埋個海鮮啊，真係咩都過啦，一樽咁嘅醬咋，求其啊都可以煮你10個8個菜啊！咁你話佢取代蠔油係咪靚到不得了啊？錫下你哋自己錫下屋企人啦，最主要啊，記住啊，錫埋我啊！嚟啦嘛，妹妹，哥哥今日教你劏蟹，佢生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吉一刀落去嘅，咁咧你去咗個掩佢，就喺個蓋嗰度咧，伸把刀入去，蓋開出嚟嘅。咁呢個蓋呢度咧有個腸㗎，你搣咗佢去邋遢㗎，係用把刀喺個角嗰度咧切一切佢，佢唔使篤到啲手腳啊，而且食落去方便。呢隻牙都搣咗佢，蟹咧就最主要乾淨，切成佢咁就得啦，咁靚仔啦，洗一洗佢，擎翻水佢啦。呢啲腮咧你唔好要喎，黐住咗個蟹鉗，你咪剁咗個蟹鉗出嚟咯。個蟹鉗咧一定要拍一拍拆佢啊！如果唔係你食嗰時候咧，你又要攞鉗嘢食啊。如果你哋喺屋企咧可以唔要啲爪嘅，你稍微擎一擎水佢，一陣間要嚟染粉嘅。我哋花蟹、肉蟹都好，呢個部位咧我哋上些少嘅生粉，燉一燉佢，咁咧佢就冇咁容易出水啦。其他就唔使嘅，最主要嗰個蟹肉呢個位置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一搞佢咧，佢就飆晒水出嚟啦，嘥咗啲靚嘅食材啊！隻鑊熱咧，我哋可以落啲油佢啦，你食用油就得，乜都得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將個蟹啊擺一擺佢落去煎一煎佢。酒店咪炸嘅，我哋煎就得啦，唔使嘥油，唔使太大火，中火就得啦。蟹殼咧好多水嘅，你唔好咁樣吸落去，甚至你落些少嘅食用生粉落去，咁佢咧一陣間吸咗啲汁咧就更加過癮啦，更加香。個蟹鉗如果懟埋佢落去，你煎到佢略為紅咧，佢差唔多熟啦，你唔好理佢，我哋唔使炒噶，炒就唔靚噶啦，唔係炒花蟹啊，你個薑葱炒佢唔使，你撥開佢啦。有得7成熟嘅時候咧，你落2塊薑落去，跟住咧落些少嘅白酒啊。然後落些少嘅滾水，落住些少先嚇，唔使太多啊。咁我哋頭先炆個節瓜嘅水，因為佢有瑤柱嚟嘅，我哋懟埋佢翻落去。因為呢啲菜咧，佢需要有汁啊，加上有粉絲，佢亦都會索汁。差唔多蟹嘅份量咧，你攞個蓋冚一冚個蟹佢，等佢更加快熟。冚佢20秒就得啦。花汁醬2匙羹到，將個蟹餵一餵佢，蟹又熟啦，又出味啦，你試味啦，鮮就食夠鮮啊，真係仲鮮過神仙。落些少鹽，調翻起個味佢。你係燒個煲，冇你係用個碟上都得㗎，冇所謂嘅。浸好嘅粉絲咧，擺咗落個煲底，佢要索汁㗎嚇。跟住將炆好個節瓜擺埋佢落去啦，個蟹亦都擺埋佢落去嚇，將個蟹水全部倒晒翻落，擺翻個蓋落去，加翻啲點綴嘅葱。有啲朋友中意食胡椒粉嘅，可以落些少胡椒粉嘅，但係我哋咁鮮嘅食材唔使啦，你係開些少生粉水沿住個邊要嚟收汁嘅啫，跟住冚翻住佢上台就 OK 噶啦。節瓜咁大條，粉絲太細條。
真係冇得頂。嗰啲咪粉絲啊，索晒味係靠咁樣煮嘅，仲要加埋一節瓜落去啊，硬係靚到不得了，最佳嘅拍檔。先食啊，你絕對食呢兩樣嘢嘅。蟹啊，要嚟襯嘅啫，要佢淋鮮嘅啫嘛。所以啊，呢啲咁嘅真係啊，中飯嘅菜嚟嘅。天氣咁熱啦，啱晒小朋友老人家，而且咧咁樣做噶，一下肉啊唔會瀉嘅，仲要補埋個鮮味，仲要堆埋啲包汁醬落去，係代晒啲蠔油，食得開心又健康，又夠嘢味，又夠安味。你中唔中意咧？你中唔中意都好，我算啦。